同仔，啊，做咩啊？碗麵生嘅點食啊？生啊，幫你換過佢咯。換乜鬼啊？唔食啊，倒咗佢，錢照收。發記，你使唔使咁串啊？你唔想做我生意，你就出聲。你估呢度附近得你一間茶餐廳啊？喂，大師兄，我一碗麵賺得你幾多錢啊？唔想幫襯就走咯，磨上更啊！走，以後唔使知我翻嚟幫襯你啊！走咩啫？我啲嘢都未嚟。食咗由背脊骨落啦！你係咪唔知發記啲嘢？坐啦，我請。忙咩啊？睇戲啊，好睇啊！喂，走俾錢。死走。潮發記，你係咪癲咗啊？咁勞嘈做咩啫？你個老伙計阿華叔啊，都俾你趕走咗啦，得一個女都趕走埋，個你都趕走晒，係咪趕走晒你好安樂啊？個正衰女包嚟噶，駁嘴駁舌，老豆都咁夾，養唔熟㗎，最好買鬼翻嚟慳翻啲米飯啊！你唔係話重點栽培佢做醫生嘅咩？喂，你得一個女咋，老嚟都指意佢養㗎啦，你有咩理由會趕走佢㗎？係咪飲屎水飲得多得滯啊？我點對你個女關你鬼事啊！屎八婆搞震，俾地方佢住，我同佢有仇啊！你估我好想啊？我女好心啊，驚阿珊珊俾人哋打死啊，所以先收留佢啫噃。呢個係我家事，使鬼理你啊，八婆！你再唔俾佢請，我告你拐帶啊！係啊，好啊，快啲帶佢扯啊！我冇眼屎乾淨盲啊！哇，老闆娘，你咁冇義氣㗎！你咁有義氣，你收留佢啊！我都費事同你呢班人玩啊！我要留翻條命啊！我嚟享仔福嘅。芬姐，時哥，上嚟睇女啊！攞啲嘢用品俾佢用。其實你打算點啫？咩新親一直住喺細路婆屋企啊？我都識搞住人嘅，我都諗唔到點做，見步行步先。呢件校服幫你燙咗㗎啦，女啊，不如翻屋企唔好搞住人啦。唔翻啦！我好驚見到爹哋再打你啊！我好驚見到佢發癲啊！佢火遮眼啫，爹哋不嬲都好錫你㗎。以前就係咯，佢而家變晒㗎啦，佢唔會再聽你勸㗎。珊珊暫時唔翻屋企都係啱嘅。咪係咯，報紙都有賣啦，滅門慘案，老豆輝都劈殺全家，唔通咁殘忍，送珊珊翻去俾老豆斬咩？喂，芬姐，不如揾社工傾下。咁肉酸，咪通街都知道晒。都係問下佢哋意見啫嘛。芬姐，你喺度啱啦，快啲帶珊珊翻屋企啦嚇！媽咪啊，你做乜帶佢上嚟呀？人哋係全家人嚟㗎，唔通人哋妻離子散咩？水女，跟我翻去，翻屋企啊！做你試下唔翻我鬧咩？你隻腳啊！喂，潮發嘅你阿名抄翻晒成我屋企先開心啊！關你鬼事啊！死肥佬，翻去，翻去！唔好咁啦！哎呀，你個衰婆！個女而家都走啊！打死你啊！打老婆啊你！潮發你做咩？你又打老婆嘛？我有報警！你繼續打！我而家又幫你拍低佢俾全世界人睇啊！繼續打！你咁靚妹，攞翻嚟！喐我！死肥佬！你要發癲係嘛？我今日同你癲盡佢啊！攞部機影住佢，影住佢發癲嗰個樣。嗱，刀啊嗱，揸住佢，橫掂你遲早劈死嗰兩母女㗎嚇！今日我做埋導演，幫你拍低呢單家庭倫常慘案啊！聽日咧你就可以做男主角上頭版㗎啦！標題幫你諗咗啦，造案造爆爆造斬殺全家，然後畏罪跳樓自殺，勁唔勁？大我啊！你幫我唔敢啊！喂，喐手喐手啦！對住個心口啊！一刀捅落去，捅到你手軟，捅到你斷你為止，捅啦！喂，做咩？我唔嬲你啊嘛！入廚房攞把菜刀出嚟啊！將我哋雜物一件一件咁斬開晒，喺度搞會搞碎晒佢。攞去餵狗又好，攞去做人肉叉燒包又好，抌落再唔係咧，抌落電腦沖咗佢都仲得。喂，兩個死人頭，揾垃圾膠袋包住佢，抌落推唔推啊？喂，裝手正㗎！你黐線啊！喂，你中意我承住你咋？等緊你真人表演，你喐手啦，喐手 ！Action！ 你好嘢，衰婆！你兩母女唔好翻嚟！你快啲扯啦！你哋都快啲扯啦！
佢再嬲又走翻嚟嗰時，搞到亂晒龍㗎啦！唔該你啦。我哋去邊度好啊？謝啦，我唔該你啦，唔該你啦。芬姐啊，床單被鋪嗰啲咧搞掂晒㗎啦。唔該晒你哋。唔使客氣。嗱，我呢度咧鬧教啲，你唔嫌棄就得㗎啦。點會嫌棄咧？唔該晒你哋啊，真啦。唔使。最衰我香港冇人冇物，佢公公婆婆喺新加坡嗰度，麻煩晒。麻咩煩啫？你係起着街名人嚟㗎，我招呼到你係我榮幸，係你俾面我咋。係咯，芬姐，你以前照顧得我兩父子少咩？大家自己人，你當自己屋企人得㗎啦。我暫時喺度住住先，遲啲先再算。等佢啖氣落咗，我同佢傾下就冇嘢㗎啦。仲有咩好傾啫？潮發記癲咗咁，你翻去佢攞刀斬你都唔頂啊！咪啦，佢成個人你都變晒性嘅。我而家見到佢由個深圳出嚟，我諗暫時咧就冇辦法㗎啦，俾機會佢冷靜下先咯。等佢見你哋唔翻去咧，就支衰騰晒雞。我到時先揾佢傾啦。喂，咩膽？做義工幾時啊？冇問題啦。點啊？有啲咩幫手啊？呢個櫃我唔要㗎啦。哦。喂，你一個人搞唔搞得掂？你話咧？你男朋友啊？黐線啦！佢係貧中心嘅義工嚟㗎，好中意幫人㗎。佢叫何家寶。何家寶？就係你之前話撞死人嗰個司機啊！放低啲嘢啊！呢度唔歡迎你啊！你即刻出翻去啊！走啊！Daisy啊！你知道我最憎亂咁揸車嘅司機㗎啦，我唔使呢啲人幫啊！佢知道菜改過㗎啦。你成日都話車品差即係人品差，你信佢會改過咩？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冇拉好拉鏈嘛。我銀包咧？我銀包明明喺手袋度㗎，你攞咗啊？我攞咗你個銀包。一場會咋嘛？Daisy，你揾清楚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我都唔想冤枉錯人。喂，開門啊，靚仔！開門啊！收埋啲咩啊？冇啊！仲話冇？攞出嚟！冇啊！嗱，你好攞出嚟啊！點解釋啊？你唔使揾啦，根本就係俾人偷咗。再揾下先啦。銀包啊！咁叻嘅你幫人翻嚟㗎？女廁門口咯。你講大話，我根本就冇去過廁所，銀包係你偷嘅，因為你驚我報警，所以你而家攞翻出嚟。你中意點做啊？隨便你，信又好唔信又好，總之個銀包咧就唔係我偷嘅。之前變咗佢啦。咁就睇住你份上去追究，你唔好同呢啲人來往啦，佢唔係好人嚟㗎。Daisy 姐姐，其實唔關佢事㗎，個銀包其實係我攞咗啊，對唔住。奪命提示已經上架啦 ！TVB Anywhere Love America 上架啦！北美嘅觀眾想即刻收睇，就快啲去下載下面呢個藍色嘅 Apps，免費煲劇啦！